嗱，我咧收到好多應徵嘅一啲申請職位嘅朋友，咁都係做一啲咧係中層管理工作。嗰啲朋友咧係來自五湖四海，內地嘅朋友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去接見或者喺嗰個視像嚟到去會見嘅時候咧，就其中有一項咧，好多時咧都係喺嗰度咧係落選嘅。就係英文語言能力，咁所以咧就話我哋除非真係可以去應用呢個英文啦，否則咧就要小心去填寫咧嗰個英語是否流暢嚇，或者咧係熟悉。咁呢一個項目咧，我哋要去小心。咁點樣可以令到我哋真係名副其實，我哋嘅英文係可以咧係用得流利同埋流暢咧咁？咁好多嘅應徵，特別係內地嘅朋友咧，都會咧係寫自己咧英語係略懂流利，或者咧係熟悉咁樣。咁再同佢傾嘅時候咧，就知道啦。有啲朋友咧都話講咧，我經常咧去睇咧內地嘅一啲廣東台嘅一啲嘅節目嘅時候，都有英語台嘅，喺英語台嗰度咧可以去學到一啲嘅英文咁。咁我自己再去了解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睇嘅一啲嘅英語台節目呢，其實唔係成日嗱，我哋去練習操練好我哋嘅英語呢，其實呢一樣嘢係必須嘅，就係經常接觸呢。我哋喺英文台嘅節目呢，我哋去接觸呢個呢係幫助呢我哋去聽嘅。咁呢個呢係必須要呢係經常地、故意地去接觸英語，聽同埋睇到呢啲嘅英語台嘅節目係重要嘅。第二個呢，就係話我哋要去鑽研，咁鑽研嘅時候呢，就係特別係喺一啲嘅英文嘅生字嘅裏邊呢，係好重要。咁我聽一個呢係喺外國翻嚟嘅中國朋友中國人，咁佢呢就練得一手咧流利嘅英語。咁佢話佢自己呢，最初去到呢加拿大嘅地方呢，就係真係英文呢，就真係呢一竅不通。但係呢，佢日日呢走去睇呢英文嘅電影。咁咧就每日咧睇成8個鐘頭，一放假佢就去睇，冇節目唔去玩，日日都喺坐喺戲院裏邊去睇電影。咁咧佢咧就特別咧睇完之後咧，佢仲去鑽研咧係英文嘅生字。佢話你有得2000至到3000個英文嘅生字，你認識同埋熟悉咧，咁呢個咧係對你嘅英語咧好有幫助嘅。第三咧就係話你要經常咧去操練，揾機會咧嚟到去講，同一啲英文嘅朋友。同埋咧，外國嘅朋友咧係一齊嘅溝通，盡量去運用咧你識嘅一啲嘅英語嘅一啲嘅句子，有嘅一啲嘅詞彙嚟到用你自己嘅串聯溝通嘅方法，同佢咧嚟到去對講。咁呢個咧慢慢咧再改善咧你當中嘅文法語句咁樣去鑽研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熟練同埋操練好你嘅英語嘅其中嘅方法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